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Barry。Barry 咧今日嚟到珠海吉大。如果最近觀眾朋友想攞一個比較親民嘅價錢入手一個珠海比較成熟嘅片區啦，居住環境比較舒服嘅一個位置嘅話，咁今日呢個樓盤大家可以作為一個詳細嘅了解啊。樓盤咧叫蝶翠峰嘅，咁我身後可以見到嚇，佢除咗咧位置比較成熟以及居住環境比較舒服之餘啦，佢仲有非常之靚嘅自然景觀啊。咁我而家身處呢個係吉大嘅石景山半山腰建嘅樓盤，咁可以睇到呢個北面嘅主觀露台望出去啦，佢係望到我哋一線嘅山景啊，非常之舒服，而且我哋唔靠近主幹道，非常之安靜嘅，係比較適合買嚟度假養老噶。而家咧單價27,000幾起啊，有我哋3房4房嘅單位。左手方咧可以見到呢個係北面嚇，咁咧佢係一個旅遊景點之一啦。我哋嘅石景山嘅棧道啊，即係距離我哋項目咧步行咧距離幾百米咧就可以爬山。右手方就係我哋珠海嘅情侶中路啦。遠處咧今日天氣咪幾好啊，可以睇到珠海漁女噶，以及我哋右手方盡頭嗰度咧係可以睇到我哋港珠澳大橋，意味着咧我哋呢邊咧距離港珠澳大橋9.6公里，開車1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人工島口岸，通關翻香港、澳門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即係我哋珠海吉大啦，作為一個珠海老牌嘅一個 CBD 啦，其實佢擁有嘅配套啦，亦都係成個珠海最成熟嘅配套啦，以及咧都係我哋全國各地過嚟選擇旅遊嘅片區首選之一啊。首先咧，我哋呢邊咧，無論去到我哋嘅一個醫療配套啦、商業配套啦、市政公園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啊，比如開車10分鐘，其實我哋係可以去到珠海情侶中路城市陽台，以及我哋珠海首個商業體九洲城，因為九洲城而家拆咗，作為一個全新嘅升級，俾華發去接盤嘅，仲可以去到我哋富華里九洲道，10分鐘之內係唔成問題嘅。咁咧開車7分鐘啦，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吉大嘅一個珠海其中一個3甲醫院中醫院。咁咧開車7分鐘可以去到珠海人氣最旺嘅公園，我哋嘅海濱公園啊，亦都係我哋旅客最中意去嘅地方啦，因為靠近海邊啊。我哋開車6-7分鐘就可以去到情侶中路啊，所以咧無論我哋步行啦、揸車啦，都係比較方便嘅。所以呢一個位置咧，真係如果攞嚟度假養老咧，係非常之舒服噶。而家咧27,000幾嘅單價至到29,000幾，總價咧230萬就可以攞得一套我哋接近豪裝交付嘅3房單位嘅。咁咧接下來咧，我哋今日會睇3個單位加一個交付標準嘅單位啦。咁首先我哋會從細面積開始睇嘅，我哋先睇下115平方以及我哋嘅86平方，即係最細嘅戶型啦。包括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143方呢個單位啊。咁咧佢呢個小區咧唯一不足嘅就係佢小區建造比較細啦，佢係3棟樓嘅，但係咧佢3棟樓咧佢小區密度咧係比較低嘅，因為咧佢唔係啲超高層嚟㗎。佢除咗我哋半山腰建嘅樓盤，即係佢半山腰建嘅樓盤啦，佢抬高式嘅，但係咧佢嘅層高咧，即係佢嘅一個層高咧喺我哋17層至到我哋24層之間啦。咁咧呢個小區咧亦都係目前我哋比較少有嘅層高咧係達到超3米嘅，即係我哋層高咧每一戶都係超3米嘅，3.15米嘅，睇起身咧係即係冇咁壓抑嘅，住家舒適性強好多嘅。好啦，我哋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先過到115平方嘅另外一座3座嘅，去睇下佢嘅一個實體示範單位，大家可以感受下佢戶型。OK， 我哋而家過到去。上到嚟3座嘅15樓實體示範單位，
兩梯四伙，總層高係17層高嘅。後方咧係一個86平方嘅3房1衛。咁咧我左右手兩邊啦，呢個係115平方嘅3房2衛嘅。右手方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呢邊咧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啦。咁咧我哋先睇下佢擺咗家私家電嘅一個效果。疊翠峰呢個樓盤，佢雖然功能性做得唔強，但係咧佢每個位置嘅空間感咧做得唔錯㗎，而且咧聽聞呢個樓盤佢嘅交付標準咧係達到4500每平方啊，非常之高嘅交付標準啊。首先我哋入到嚟感受下佢交付標準啦，以及佢呢個戶型嘅格局，即係擺咗家私家電嘅效果啦。而且咧比較重要嘅就係呢個樓盤咧係比較少見嘅層高可以做到3.15米嘅。我哋正常啲依家在手一手房、商品房嘅都係3米，佢呢個係3.15米，感覺上咧都高好多嘅。首先佢交付標準嘅話啦，包括我哋嘅鋼質嘅夾板防火門係一個交標啦，以及我哋飛利浦嘅智能密碼鎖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包括呢一排入門玄關櫃連接我哋餐邊櫃呢個位置啊，呢個做咗一個 L 字形嘅櫃，都係一個交標啊。咁我哋睇下先廚房先，入到嚟左手方咧係一個廚房位置啊。廚房做咗一個 L 字形啦。首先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一個單開門雪櫃嘅位置，但係呢個位置都係一個空白地方嚟㗎。如果你單開門雪櫃位置唔夠㗎，你可以將呢個櫃咧係拆咗佢，跟住做一個雙開門雪櫃嘅位啦。我哋對開門呢個係一個對開門，唔係推拉門嚟嘅。可以睇到我哋嘅牆面啦，呢啲瓷磚睇身都非常之有質感嘅，都係一個交標嚟。我見到我哋廚房所見即所得嘅，除咗我哋雪櫃啦、搬得走嘅嘢啦。咁喺廚房三件套啦，係用到我哋西門子品牌嘅，呢個都係個交標啦。咁呢邊咧係一個消毒碗櫃，以及我哋一個洗碗機一體嘅，包括熱水器都係送俾你哋。日本品牌能率大明窗啊！咁咧我哋呢個樓盤嘅話，佢嘅方位如果係北向，先係睇我哋石景山嘅；南向嘅話咧，係睇我哋吉大嘅一個城市景。咁呢個115嘅戶型嘅話咧，佢嘅主觀露台係朝北向嘅，即係會保留我哋嘅景觀之餘啦，而且仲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因為我哋獨立餐廳位咧，佢仲有一個後露台，大家睇一睇。咁呢一排都係個交標嚇，啱先講到嘅。除咗我哋攞得走嘅嘢啦，可以睇到細節做得非常之好啊！大家可以感受下，佢雖然做咗一個懸浮式嘅一個吊頂啦，但係咧我哋嘅層高都唔會感覺壓抑㗎。呢個層高都係 OK 嘅，全部吊頂都係個交標。OK， 我哋睇下佢後露台先。呢個後露台係正南向嘅。3.3米嘅開間嘅露台啊，家政櫃嘅話要自己去做訂做，呢個唔係一個交標。我哋感受一下，咁呢個係南向㗎啦，南向嘅話係望到些少嘅板長山嘅景觀啦。咁啊下方咧係一個學校嘅位置啦。咁可以睇到佢餐廳位3.3米嘅開間啦，其實係非常之闊落㗎啦，因為咧佢可以擺一個餐邊櫃之餘啦。擺翻張6人嘅長台，咁活動空間都係冇問題嘅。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呢一排係交標嚟㗎。咁呢個櫃咧係冇㗎嚇。我哋搬得走嘅嘢係冇嘅，包括我哋牆面咧，未來都係白色嘅乳膠漆。全屋咧係帶大金品牌嘅中央空調㗎。咁餐廳做到3.3米嘅開間啦，佢嘅客廳咧係做到4.05米嘅一個開間㗎。即係作為一個115平方嚟講嘅話，佢嘅客廳開間其實係唔錯㗎啦嚇。大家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嘅梳化後方啦，呢啲咁嘅護牆板唔係一個交標，但係咧我哋電視背景牆呢一個岩板咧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大家可以感受下。跟住我哋去到主露台，主露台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4.05米嘅開間啦。咁咧我哋嘅闊度咧係達到一個1.85米嘅闊度嘅。咁呢個話就係我哋北向嘅石景山嘅一個山景啦。咁你而家在售嘅單價嚟講，其實我個人認為咧，係 OK 㗎，因為中間樓層嘅話29000幾嘅話，我係覺得唔錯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右手方咧，呢個戶型仲可以睇到海景啊。右手方可能今日咧天氣唔係幾好嗱，即係我哋前方咧可以見到比較高嘅基座咧係我哋珠賓花園嚟嘅。珠賓花園咧就係我哋吉大，即係乃至成個珠海嚇，即係佢開盤價歷史最高嘅，即係佢當其時13年開盤價歷史最高啦。當時3萬幾嘅開盤價。因為右手方係一個萬豪酒店啦，或者15樓都可以睇到水景啊，我哋海景啊。因為我哋成個樓盤咧係半山建嘅，所以咧佢會抬高式啊。睇下呢個山景，
非常之舒服啊！而且呢個位置唔靠主幹道，比較安靜嘅。咁咧，我哋做到一個雙露台啦，南北通透啦。咁我哋係動靜分區㗎。我哋睇下休息區3個房間，2個洗手間，大家感受一下。首先入到嚟啦，呢邊咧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公共洗手間啦。而且咧，我哋全屋咧2個洗手間都係我哋嘅一個松下嘅智能馬桶。我哋一個企缸嘅位置，空間都係唔錯嘅。然之後咧，呢個咧飄窗台係全震送嘅。3個房間，主人房係朝北向睇山景，另外嗰2個房間咧係南向嘅，睇我哋吉大嘅一個城市景啦。我哋睇下呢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嘅話做咗個榻榻米設計啦，咁大概嘅話11個平方左右。咁我哋公區部分啦係做咗一個瓷磚鋪設啊，咁我哋房間方面啦係做咗一個複合實地木地板嘅。咁呢個咧係作為一個次臥啦，咁呢個次臥咧空間感都係唔錯㗎，大概咧係一個13個平方左右啦，而且佢擺咗床之餘啦，有一個嵌入式嘅位置70公分，俾你擺一個4開門嘅一個衣櫃位啊，包括佢嘅飄窗位咧都係全開嘅一個飄窗位，80公分嘅飄窗位全震送嘅，冇柱位嘅，咁呢方向係南向㗎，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嘅牆面啊，房間啲牆面都係白色嘅乳膠出嚟㗎。我哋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咧亦都係呢個戶型啊。我覺得佢呢個即係呢個空間嚟講嘅話，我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因為咧佢做到嘅一個分佈咧非常之合理嘅。首先我哋入到嚟啦，佢預留咗一個3開門嘅一個衣櫃位。呢邊係唔係實牆嚟㗎嚇？嗱，佢牆到呢度，咁啱啱好啦，係到呢個牆體，廁所呢個牆體係持平嘅。因為如果佢做到呢度嘅話，我哋入嚟嘅話，感覺上我哋過到位置空間嘅話，就唔即係感覺上就唔係幾舒服嘅。包括我哋嘅衣櫃都係一個膠標同款嘅嚇，未來膠標都係呢個衣櫃嚟嘅，半透明嘅，大家可以感受下。咁呢一排咧，可以作為一個我哋嘅梳妝台啦，以及大家靈活嘅設計都 OK 㗎啦。咁右手方咧係一個主位啦，主位做得非常之唔錯啦，正方形嘅設計啦，跟住亦都配備咗松下智能嘅馬桶。可以睇下我哋鏡櫃呢啲，通通都係個膠標嚟嘅。即係其實咧4500每平方呢個膠標嘅話，其實係唔過分㗎。我覺得咧係接近㗎嚇。嗱，我哋主位加埋我哋擺床休息區呢個空間嘅話，大概係達到20個平方嘅。因為我哋呢個空間咧已經差唔多有15個平方啦，擺咗2米嘅床啦，雙床度櫃之餘三邊嘅落床位置全開嘅飄窗位，包括呢個可以睇到我哋落床呢個空間咧，仲有好多嘅包括如果你哋3開門嘅一個衣櫃位唔夠嘅話，你哋都可以喺呢個方向啦，做多一個雙開門嘅衣櫃位，其實都係唔錯啊。咁呢個方向啦，係朝北向睇山景啦，同我哋露台一樣嘅景觀。未來交標嘅話，我哋呢個全屋咧係帶智能系統㗎，即係我哋有一個智能嘅窗簾位啦。呢個我哋可以通過我哋語音去控制啦。同我哋而家第4代住宅啦，包括我哋十字門嗰啲灣撒1號嗰啲咁嘅樓盤嗰啲智能系統啦，其實基本上係一致嘅嚇。好，我哋睇完呢個戶型啦，我哋再去睇下佢嘅一個86平嘅擺咗家私家電嘅效果啦，創意樣板間。轉頭再去睇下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嘅。咁交付標準啦，我哋以空鏡模式同大家去做一個介紹一下嘅。咁我哋而家直接去到86方嘅，睇一睇佢戶型。OK， 而家嚟到86方呢一個創意嘅樣板間啦，我哋感受下佢擺咗家私家電嘅一個效果啊。咁咧交標嘅話，轉頭會大家用空鏡模式啦去睇一睇佢115平方嘅交付標準啊。咁啱先講到佢嘅交標啦，咁我哋主要睇下佢格局方面啦，86方啦，佢功能性係數得手係比較差嘅，3房1衛嘅。但係咧，佢呢一個戶型86方對應嘅成個片區嚟講，喺吉大係揾唔到我哋100方以下嘅一手新房嘅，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總價係230萬至250萬嘅。咁而家有2套特價單位啦，例如我哋3樓嘅位置有2套嘅，咁總價嘅話係232萬，單價嘅話27000幾。咁中間樓層均價嘅話係達到一個29000幾個單價，大家感受一下。佢首先入到嚟左手邊啦，係一個全震送嘅入花園啦，呢個係全震送嘅面積嚟㗎。
咁入到嚟做到個3房2屋一個洗手間啦，佢係傳統嘅樹廳設計啦，動靜分區啊。左手方咧係做咗個 LDK 設計嘅中西結合嘅廚房。咁3件套啊，亦都係我哋西門子品牌嘅3件套啊。有我哋嘅消毒碗櫃啦，以及洗碗機一體啊，包括亦都贈送到日本品牌嘅能水嘅熱水器嘅。跟住呢邊咧係有個3開嘅一個趟門啦，咁咧並埋起身咧可以阻斷油煙啊。護牆板呢啲唔係膠標啊，膠標啊參考陣間咧會展示出嚟嘅。咁咧去到佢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廳嘅位置咧亦都係呢個戶型啦。我個人認為咧做得不足嘅地方啦，因為咧我哋啱先廚房係睇唔到雪櫃位置啊。我雪櫃位置咧係配備咗我哋餐廳嘅隔離嘅。咁餐廳隔離呢個位置咧，呢個櫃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咁呢度係預留咗個單開門雪櫃位嘅，但係佢擺咗呢個雪櫃位之後咧，佢一個3.6米嘅一個開間嘅一個餐廳位。擺咗張4人嘅長台，其實呢個活動空間係不足嘅。包括你呢個位置嘅話，你推開張凳，正常你坐人嘅話，呢個張台要坐推過啲，跟住咧你過到個位置其實係受影響嘅。但係咧，唯一一個解決嘅方法咧，我覺得係你只能去擺張圓台啦，跟住圓台啦，你呢邊坐2個人，呢邊坐2個人，呢邊唔坐人，咁咧就會解決到呢個餐廳位開間嘅問題啦。係啦，接下嚟我哋睇下佢一個客廳嘅話咧，包括我哋嘅吊頂啦，大金品牌嘅中央空調啦，同我哋115方嘅膠標都係一樣嘅。跟住我哋嘅護牆板係冇啊，全部白色乳膠漆嚟㗎。硬板咧，電視背牆係一個膠標啊。86方3.6米嘅客廳開間咧，做到一個中規中矩啦，其實都唔錯嘅。咁咧，我哋115平方嘅主觀露台啦係朝北向嘅，但係咧我哋嘅86平方咧係朝南向嘅，大家感受下，可以睇到成個吉大嘅一個城市景啦。大家可以睇到嗱，我哋望出嚟咧，前方咧一片都係舊樓，所以如果喺吉大咧要買新樓啊，包括我哋100平以下嘅次新樓係比較少㗎嚇，所以呢一個86平方作為一個呢個入邊嘅戶型嘅話係比較稀缺嘅一個產品嚟㗎。咁我哋睇到下方啦，呢個舊樓咧，佢嘅層高咧係一個總層高咧係8層高嘅，咁我哋嘅身處呢個位置咧15層。15樓嘅位置啊，咁咧大概咧你要買到12樓或者11樓先可以越過前方舊樓嘅樓頂啦，咁越過去睇起身視野先比較開揚嘅。咁你買喺10樓以下嘅話咧，意味着我哋望落去咧係樓對樓嘅，所以咧我建議啦，唔好慳嗰1000幾蚊每平方，即係買高少少，越過嗰啲前方嘅舊樓，跟住睇出去咧，最起碼咧佢冇咁。望出去住露台冇咁壓抑嘅，而且通風性都會好一啲。咁我睇休息區嘅位置啦，3房咁呢3個房間啦，我覺得咧係做得稍為差少少，因為其中有一個房間做得有啲細嘅。首先我哋睇下佢呢個3段式嘅公共洗手間空間感。好，延伸過嚟咧係一個次鑊。呢個次鑊都還 OK 嘅，我入去同大家展示一下。呢個位置嘅話咧係一個飄窗位嚟㗎。我哋呢個位置唔係飄窗，呢個係落地嚟嘅，落地位置嘅。跟住只有呢一部分咧係一個飄窗位，所以咧會更加之即係如果呢個係飄窗位嘅話，你顯得個空間就細好多嘅，你必須做榻榻米嘅。但係如果呢個唔係飄窗位嘅話咧，你唔做榻榻米都得，你喺中間個位置擺張床即係雙床樓櫃都係 OK 嘅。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到頂嘅，好似佢嘅類似佢咁嘅到頂嘅衣櫃位，比較適合我哋細蚊仔，比較適合細蚊仔呢間房嚇。大概咧呢個空間嘅話有11個平方左右，加埋飄窗贈送嘅位置嚇。咁咧包括我哋86方啦，都係一個松下嘅智能馬桶啊。咁移身過嚟咧，另外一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就好細啦，但係目測嘅話可能都係4個平方左右嘅。我認為咧只能夠去做一個書房嘅，因為擺唔到床噶啦。就算你做榻榻米推入去啦，做一個兒童房，做到呢個位置都唔係幾合適，太細啦，你擺唔到其他嘢嘅。所以咧，我建議呢個房間大家即係如果你考慮呢個片區買個細式單位啦，即係可以接受到2房1衛嘅情況下咧，我覺得佢可以作為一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嘅位置因為我哋呢一個牆咧，佢唔係實牆嚟㗎，佢係可以打咗佢㗎。佢唔係承重牆嚟㗎，佢去打咗佢，跟住
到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咁咧，我哋主人房咧作為一個兩房單位嘅話，佢享受性就強好多。咁作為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或者可以擺梳妝台啦，咁呢個位置全部都係你休息區嘅位置啦。包括如果你做一個書房都 OK 嘅，呢個主人房都有位置，70公分嘅位置咧，擺個4開門衣櫃位嘅，3開門嘅。呢啲衣櫃咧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全屋咧包括我哋所有戶型啊，啱先我講咗115平方嘅都係有一個呢個床頭背景牆，呢個係有交標。除咗呢一塊咧，咁咧我哋其餘嗰啲牆面咧係白色嘅乳膠漆嚟。咁呢個主人房嘅面積嘅話咧係達到一個14.5個平方嘅，亦都係全開嘅飄窗位，跟住飄窗位咧係有80公分咁大㗎，大家感受下，非常之闊嘅，全真送嘅，全開嘅。你睇下呢個位置細節做得非常好，佢唔單止呢個背景牆，包括我呢個位置，大家睇下配埋插座，就我哋嘅木板都係一個交標。呢個86方啦，230萬其實咧我哋呢個戶型嘅話係吉大呢個片區，我哋對標嘅唔係同片區嘅產品我哋只能去對標比如話我哋情侶北路、城市溪谷啦。或者我哋前3片區啦，興家鄰里咁呢啲樓盤，因為我哋喺吉大嘅話，呢啲咁嘅100方以下嘅一手房，我哋呢個樓盤係唯一在售嘅產品可以大概了解一下嘅。咁我哋轉頭咧去到115平方嘅交付標準啦，同大家去睇一睇佢交付標準嘅。我而家過到去，嚟到佢嘅交付標準，設置喺115平方呢個戶型。咁呢個交付標準亦都係所有戶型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睇完呢一個單位，再去睇下我哋二座，我個人認為比較靚嘅一個戶型143方嘅單位。感興趣嘅留意我哋睇完呢個單位，再去轉頭睇一睇二座咁我睇下右手方咧，呢個係一個啱先所講嘅智能系統啦，眼前見到嘅所見即所得㗎。呢一排櫃都係交標，同我哋啱先隔離嘅創意樣板間唔同嘅就係佢呢度冇做鏤空呢個玄關櫃連接餐邊櫃呢一排都係一個交付標準，細節做得非常之 OK 嘅，入邊仲有燈帶，呢邊有酒櫃。呢邊咧係展示咗啲細節嘅，電視背景牆都係一個交標，北向嘅景觀露台。3段式公共洗手間啦，咁呢邊咧仲可以擺嘢。浴具嘅話咧係用咗漢斯格雅品牌嘅一個浴具松下嘅智能馬桶。未來呢邊係有一道門嘅，同洗手台隔開。咁佢而家交付標準啦，咁咧方便展示嘅話，佢冇做門。房間地板咧係複合木地板，全屋咧大金品牌嘅中央空調。呢個主人房嗱，呢一排嘅衣櫃都係交標。
我覺得做咗呢個衣櫃交標嘅話，大家唔使換嘅，因為咧，我覺得呢個衣櫃嘅質感都唔錯。主圍都比較大嚇，亦都係一個松下嘅智能馬桶。所有鏡櫃都係交標。主人房嘅床頭背景牆都係交標。好啦，睇完佢嘅交付標準之後咧，轉頭我哋直接去到2座睇下佢嘅140方嗰個。140方嗰個係有驚喜嘅，因為我覺得做得真係唔錯嘅嚇。好，我哋而家直接過到去啊！嚟到2座嘅21樓143方嘅實體示範單位，2座係2梯3伙，總層高咧係24層高啊！我哋主要睇下呢個143方啦，做到4房2衛雙露台呢個單位啊。咁咧，其餘啦有2個戶型咧係114平方以及127平方啊。我個人認為咧，呢個143咧係值得嚟睇一睇啦，我比較推薦啦。其餘嗰2個戶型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因為咧我覺得認為咧。另外嗰2個戶型啦，對比呢個戶型嘅話亮點唔係幾多嚇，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嘅。咁呢個143方咧，佢隔離咧係一個114方嘅。咁呢個114方嘅價錢總價可以對標我哋啱先睇嘅3座115平方嘅，其實差唔多㗎。但係咧呢個戶型咧做唔到南北通，而且咧我覺得嗰個115平方嘅會更加之優啦，對比呢個戶型。但係咧，如果大家感興趣嘅對呢個114嘅都可以聯繫我，跟住我發個空鏡視頻俾大家㗎。咁以及咧，除咗114平方呢個單位，隔離咧呢個單邊位係一個127平方。127平方咧對比呢一個中間114平方咧，稍為好少少。但係咧，我覺得咧都係唔係幾咁驚豔嚇，即係對比我哋143啦，包括我哋115平方個單位啦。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如果對127啦都感興趣嘅，可以聯繫我啦。因為每個人中意嘅間隔唔同，中意佢戶型唔同，所以咧都可以發空鏡俾大家去睇一睇嘅。OK， 我哋主要嚟睇下呢個143嘅143咧，佢嘅交標咧，即係唔係話143嘅交標唔同啊？即係我哋呢一座2座咧對比我哋3座咧，佢交付標準上面稍為有少少唔同嘅，廚房啦，包括我哋電視背景牆啦，都有少少唔同嘅。好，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但係呢個143方唯一不足咧，就係佢143方做唔到一個單邊位啊，即係私密性實在係差少少。隔離咧就係一個114平方嘅單位咯，係啊。OK， 入到嚟睇下個格局啊。首先呢個143方嘅佢嘅戶型上面咧嘅設計，佢係做咗一個餐客廳嘅港式大橫廳啦，達到一個7.5米嘅橫廳。但係咧，佢橫廳對應出去嘅主觀露台，佢唔係7.5米長㗎。佢做到一個4.5米長嘅，咁咧我哋另外個部分咧係做咗一個廚房位嘅，咁佢房間分佈咧喺我哋客廳隔離咧係有一個書房，然之後休息區個部分啦，另外有2個房間啦，咁呢個方向啦，露台隔離咧都有一個房間嘅分佈嚇，以及咧呢個戶型其實最大嘅亮點咧，我個人認為就係佢做咗一個橫廳之餘啦，雖然佢嘅露台係做唔到7.5米闊。唔係7.5米長嘅，但係咧佢個露台咧係做得比較闊嘅。佢個露台係達到4.5米乘2米幾嘅一個露台。呢個露台達到一個差唔多11個平方啊！等間同大家去展示下、感受一下嚇。首先我哋先睇下佢餐廳位以及我哋嘅廚房位。廚房位嘅話係做咗個 U 字形設計啦。然之後我哋所見到嘅護牆板啦，包括呢一部分嘅櫃嘅話咧，都係非交付標準啊！未來大家咧要自行訂做一個餐邊櫃嘅，包括呢個部分都唔係一個交標。先睇下廚房，廚房 U 字形設計啦。咁首先我哋行到呢個位置咧 ，feel 到呢一塊嘅一個玻璃幕牆、玻璃面啦，睇出去咧係好舒服㗎，即係視野係好闊、好開闊嘅。跟住咧採光咧都係唔錯㗎嚇。咁呢個2座嘅話同3座佢樓宇建築嘅一個方位係稍微有少少唔同啊，因為我哋2座咧係稍微會即係喺建築方面咧會稍微斜少少，所以咧我哋呢3個戶型啦，一咪咧就係朝一個東北向嘅，一咪咧朝西南向嘅。
咁咧之所以我哋睇山景啦，啱先我哋睇嘅三座係北向睇山景噶嘛，但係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東北向睇山景嘅。咁另外啱先嗰個114咧，包括個1127嘅係一個西南向睇吉大嘅一個城市景啦。係啊，大家可以了解下。呢邊係腰子人設計嘅廚房，然之後咧呢個交付標準係唔同啊，同我哋三座佢係多咗一個烤箱西門子嘅。咁同樣三件套啦，都係一個西門子嘅交付標準啦。呢個係一個洗碗機，包括消毒碗櫃一體嘅。咁呢個位置嘅話係未來預留咗一個單開門雪櫃。其實呢個雖然係雙開門雪櫃位啊，但係只能夠講佢係一個單開門啦，因為佢做得比較窄嘅。咁咧除咗呢一個雪櫃位啦，我哋其實可以喺呢個部分啦，都可以設計一個雙開門。呢度係足夠擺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嘅。咁未來啦，你擺咗餐台之餘咧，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排嘅即係同我哋餐邊櫃連接埋一齊，跟住呢邊咧預留一個雙開門雪櫃位，咁咧做一個餐邊櫃嘅，其實足夠嘅。因為我哋餐廳個位置嘅話，其實係3米闊嘅開間，但係咧我個人認為，即係我 feel 到係唔止3米嘅，因為呢個深度至到嗰個位置，感覺上咧係唔止3米嘅。但係咧佢嘅數據上邊咧就係寫3米嘅，咁客廳嘅話係4.5米嘅。咁咧除咗即係我哋呢一部分啦。呢一部分空間都唔錯啦，咁我哋呢一部分咧可以睇到係擺咗一個長台啦，坐翻6個人嘅。咁咧我哋餐台個位置咧可以稍微往呢邊移翻少少，因為呢邊仲有大把空間嘅，所以咧足夠擺餐邊櫃。跟住呢邊嘅活動空間都係唔錯，大家感受下。都係帶大金品牌嘅一個中央空調嘅，而且呢個樓盤其實最大嘅亮點之一咧就係、佢真係每一層嘅層高咧，同我哋其餘嗰啲售房嘅商品房去對比嘅喎，即係相比呢3米嘅，呢個3.15米，感覺上咧做咗懸浮式嘅一個吊頂之餘啦，我覺得咧真係睇起身咧冇咁壓抑，舒服好多啊！住起身體驗感係舒服好多嘅。好，我哋睇下呢一排入門嘅玄關櫃啦，至到呢個位置呢度係擺鞋嘅地方。全屋咧都係同樣啦，係智能系統嘅。咁呢一排護牆板唔係膠標啊，未來護牆板咧係白色嘅乳膠漆。至到呢個位置呢個櫃呢一排櫃係一個交付標準。咁我哋燈都係冇啊，吊燈都係冇啊。未來咧要自行配備一啲吸頂燈啦，或者吊燈嘅位置啦。咁我哋睇翻客廳位，客廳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4.5米嘅開間啦。至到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其實非常之闊落噶啦。咁咧，唯一一點同3棟嘅一個客廳對比嘅話咧，同3棟嘅嗰啲戶型客廳對比嘅話，唔同嘅就係佢嘅電視背景牆咧，材質咧稍為好少少啊。我哋2棟嘅電視背景牆係呢種背景牆嚟嘅，呢個係一個交標。好啊，嚟到呢個戶型最大嘅亮點啦，亦都係我比較喜歡嘅呢個戶型嘅地方啦，就係佢嘅露台啦。佢雖然做唔到同餐客廳同闊嘅橫廳嘅一個露台位啦，但係咧佢係夠闊嘅，大家可以 feel 下呢個位置，非常舒服啊！即係你哋真係可以喺度坐翻4至5個人喺度探下茶，喺度傾下偈，真係非常之舒服啊！跟住咧望住你東北向嘅一線山景，大家感受下。而家21樓嗰個位置咁呢一套房嘅單價啦係一個29,000幾左右啊。咁右手方啦，其實呢個方向啦。講到呢個位置吉大嘅話，係其實靠近漁女噶嘛，係叫情侶中路嘅。我哋今日天氣唔係幾得啊，我哋可以望到海景啊，大家可以睇下前方，見到漁女。左手方咧係一個石景山嘅匝道，我哋可以選擇喺呢邊去爬山嘅。就前方幾百米有個入口可以選擇喺度爬山嘅。咁呢個露台嘅話，大家可以橫住感受一下。其餘呢啲全部都係冇嘅嚇，大家自行去訂做嘅，包括呢個露台嘅吊頂都係交標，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露台真係比較正嚇，即係做咗呢個露台之餘啦，其實啱先講到嘅呢個係一個4房雙露台嘅，另外一個露台咧就細啦嚇，就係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係一個交標啊，未來咧佢係作為一個書房嘅位啊，包括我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雙開嘅趟門嘅，呢個係一個交標嚇，只能夠做一個書房啦，或者如果你哋要做一個兒童房啦。即係屋企人比較多嘅情況下做房間嘅話，你可以選擇啦，做呢度封起佢。大家感受下呢個面積嘅話，8個平方，對應嘅
出嚟嘅後露台。咁後露台嘅方向啦，啱先講到呢一座嘅設計方面啦，係有少少偏差嘅，同我哋3座對比。咁呢個咧係一個西南向㗎。啱講到望吉大嘅一個老城區嘅城市景啦。未來你哋可以喺邊做一個家政櫃啦，跟住晾晒衣服嘅。嗱，呢啲背景呢啲咁嘅牆布係冇㗎，未來都有白色嘅魚膠漆嚟㗎。咁除咗呢個房間啦，咁另外咧喺我哋客廳附近嘅房間嘅話，就係呢一個房間我比較中意，因為咧呢個房間佢做到落地窗啊，因為我比較中意落地窗啊，而且呢個房間空間感係好大嘅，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嘅話，佢係做到一個15個平方嘅，等於呢4個房間裏邊第二大個房間，而且咧我哋每個房間咧作為我哋嘅一個功能房嚟講嘅話，每個房間都係配備我哋衣櫃嘅。呢邊咧係做咗一個4開門衣櫃，呢個係一個膠標嚟嘅，70公分嘅。但係呢啲次鑊嘅床頭背景牆唔係膠標，我哋只有主人房有嘅，牆紙咧都係白色嘅魚膠漆。OK， 我哋轉個鏡頭睇一睇呢個山景同主露台同款嘅山景啊，超正！哇！如果今日天氣好少少啊，真係可以望到即係好遠嘅一個海景，我哋右手方真係。好啦，睇完客廳附近嗰2個房間啦，再睇下我哋休息區呢一部分啊，可以睇到啦，佢過渡位置用得都唔係特別多嘅，所以咧佢唔會過分咁樣浪費過渡嘅位置啦。咁我哋橫廳啦，一般都係對比我哋傳統嗰啲豎廳啦、動靜分區嘅話，私密性係稍為差少少噶啦，但係咧佢實用性係強好多嘅。好，我哋睇下佢公共洗手間先。同樣係松下品牌智能馬桶啊，膠標真係唔錯嘅，我覺得。呢邊咧係有企缸位啦，企缸位空間都 OK 嘅，飄窗位全真送，50公分左右。包括我啲鏡櫃啦，呢一排鏡櫃、儲物櫃，通通都係一個膠標嚟嘅，真係唔錯嘅。OK， 你睇下第3個房間。第3個房間咧，大概咧係9.5個平方左右。包括我哋呢啲排3開門嘅衣櫃啦，都係一個膠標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嘅深度咧係 OK 嘅，但係佢闊度咧係差翻少少。咁咧佢即係佢嘅闊度咧都係夠去行去活動，即係人行過去咧，其實都 OK 嘅。但係佢長度咧就真係好有用，因為長度。我哋足夠咧擺70公分嘅衣櫃位之餘啦，仲可以擺2個床頭櫃。然之後咧，嗰邊咧就有一個稍為一個轉角嘅一個飄窗位。呢個飄窗位咧80公分嘅飄窗位啦，咁望出去咧東北向嘅。呢個唔係東北向嚇，呢個係屬於一個北向噶啦，偏北向嘅一個景，即係同我哋露台唔同嘅，係少偏北向嘅，睇晒啲山景嘅。咁呢個房間大家感受下 ，OK 嘅，我覺得作為長輩房都係冇問題嘅，即係起碼佢功能性啦、衣櫃位啦、床啦，擺咗張1.3米嘅床啦，都係冇問題噶啦。咁咧你延伸過嚟啦，我哋睇下個主人房。咁我哋過到呢個護牆板啊，全部都唔係一個膠標嚟㗎，未來係一個白色嘅魚膠漆嚟嘅。我哋2座咧係冇做膠附標準出嚟嘅，其實我哋可以參考3座啱先我哋115嘅膠附標準 OK 嘅，佢係有少少輕微嘅唔同膠標。首先入到嚟咧，呢個143方嘅主人房個主位咧就組合非常之大啊，2個洗手盆，即係如果係兩公婆嘅話咧係嘛，即係唔使爭住刷牙啦，早上起身就2個都可以用啊。然後咧亦都係一個佢主人房嘅一個。即係我哋143方嘅主人房嘅智能馬桶有啲唔同，佢係用咗科勒品牌嘅，其餘咧係松下嘅。主人房嘅企缸位冇咗飄窗位，但係咧呢個空間都係唔錯嘅，呢個山景都好舒服，大家感受下。包括我啱講錯咗，我哋嘅廚房啦，包括我哋洗手間啦，我哋有呢個暖風機㗎嚇，冷風機同暖風機嘅，都係我哋松下品牌嘅。你睇下呢個有控制面板。我哋廚房都有嘅，佢呢個係一個膠標嚟嘅。
嚟到主人房，主人房咧佢嘅牆面係白色嘅乳膠漆，而家入到嚟嘅右手方呢一排咧做咗一個5開門嘅衣櫃，咁呢個衣櫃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呢個主人房大概咧接近我哋23個平方左右，咁係擺咗2米嘅大床啦，全開嘅一個我哋嘅飄窗位置，80公分嘅電視背景牆，大家睇一睇啊，唔係講錯嚇，係床頭背景牆啊，即係我哋每個戶型對應嘅床頭背景牆，佢嘅款式都係唔同嘅，有冇發現啊？咁呢個咧係咁樣嘅，大家睇下，呢個燈帶全部都係有嘅呢一排。跟住呢邊咧，仲有好多嘅活動空間。143方呢個主人房嚟講，我覺得 OK 嘅，唔錯嘅。呢個主人房嘅話，佢係朝我哋西南向嘅。點解話143方佢唔保留嗰個山景咧？因為咧，其實我哋預咗咧，佢係偏少少山體呢邊嘅，所以我哋主人房咧，就算佢朝西南向，都有山景睇嘅。我哋保留西南向之餘咧，仲有一半睇山景嘅，所以我覺得呢一點做得比較 OK， 比較合理啦。咁呢個單位單價嘅話咧，同我哋其他戶型差唔多啦，反正就係29,000幾至到3萬出少少嘅均價，我覺得係 OK 嘅。咁我哋143方呢個產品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對比我哋隔離有一個盤啦，叫江山富嘅155平方嘅單位。咁呢個總價要低好多，因為江山富嘅話，佢而家嘅單價係要去到35,000幾、36,000幾，裝修標準冇呢度高。咁戶型上面嘅話咧，都係一個競品啦。其實戶型上面各有亮點嘅。咁相對江山富嘅呢一個作為143方總價咧低得唔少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呢個樓盤喺半山腰上邊啦，可以作為一個詳細嘅了解啦。位置係差唔多嘅，就喺隔離嘅啫嚇。咁咧今日咧基本上我哋係睇晒呢3個戶型嘅。咁其餘嗰2個戶型咧，大家啱先講到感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繫我發視頻俾你哋噶。咁咧總結一下啦，因為我個人認為咧喺吉大呢個片區即係我珠海咧作為一個宜居城市啦，咁咧真正意義上啦稱得上珠海宜居嘅一個片區啦，非吉大片區莫屬啊！因為我覺得吉大咧係曾經嘅一個金融片區啦，佢呢邊居住嘅人素質都偏高嘅，而且咧全國各地嘅嚟到珠海旅遊嘅第一站，除咗長隆啦，一定係吉大嘅，因為吉大呢邊咧佢係靠近海邊嘅，我哋叫情侶中路嘅。咁咧吉大呢個片區係屬於我哋情侶北路以及我哋情侶南路，即係拱北以及我哋老香洲中間嘅位置。我哋對出去咧就係珠海嘅地標性建築啦，我哋珠海漁女嘅，跟住海濱公園嘅。而且咧吉大咧俾我 feel 到咧，每次嚟到吉大我都覺得空氣非常之好，而且非常之舒服。舒服係咩地方咧？佢喺我哋道路上面嘅一個建造而且市政公園嘅一啲管理做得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哋吉大九州大道又好啦，包括我哋景山路，佢嘅市政道路主幹道嘅路面都會闊一啲即係對比我哋新香洲就好啦，南灣片區、十字門片區又好啦，佢啲車唔會開得太快，而且佢路夠闊，路邊嘅綠化做得比較靚，市政公園比較多，所以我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呢個樓盤咧唔靠近我哋主幹道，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去到我哋，而且呢個樓盤去到我哋嘅一個我哋嘅情侶中路咁揸車嘅話只需要大概6-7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嗰個情侶中路啦，以及咧揸車10分鐘左右去到城市陽台啦。呢個位置好。如果觀眾朋友啦預算咧喺200零萬、230萬至250萬包括想買一個4房左右嘅啲單位啦。單價預算咧喺我哋嘅3萬左右、2萬幾左右、29,000幾左右嘅，咁咧可以睇一睇而且呢個位置係一個無需要等待嘅片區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樓下，即係我哋落樓咧步行10分鐘左右就去到我哋嘅吉連市場係一個大型老牌嘅市場嚟嘅，而且咧喺呢個位置咧，其實10分鐘之內咧係可以覆蓋珠海主城嘅一個4大嘅商圈，包括我哋九洲道啦、富華里、華發商都、
包括我哋拱北商圈嘅，去到人工島咧9.6公里，揸車只需要15分鐘。大家可以參考一下。我覺得如果200零萬預算咧，86方個都可以參考一下。好，今期就講到呢度啊！感興趣記得加我 WeChat 啦，我做一個詳細嘅介紹啦。我哋下期再見嚇，拜拜。